係Yvette。之前咧我就喺 IG 分享咗小貝拎住香港嘅 passport 同埋身份證啦，好多媽媽都 DM 我，點樣可以攞到嘅咧？咁今日我就會分享下喺海外出世嘅 BB 點樣可以喺海外申請到香港嘅身份證同埋 passport。咁我亦都會分享下我嘅 timeline 嘅。咁首先咧我就要講咗點解我哋會攞香港身份證同 passport 啦。可能對好多唔同國家，例如英國 BB 咧就唔係一出世就會有當地嘅 passport 嘅。咁但係喺加拿大咧，其實一出世咧就已經可以攞到當地嘅 passport 啦。咁所以好多人就會話，你都已經有加拿大嘅 passport 啦，咁點解你仲要申請香港嘅身份證同埋 passport 咧？咁原因就係同當年我爸爸媽咪去幫我申請 BNO 嘅原因係一樣咯。其實呢個世界真係變得好快噶嘛，咁你又唔知道第時佢會唔會有用啦。我只不過喺而家呢一刻俾將來嘅佢多一個選擇咯。當我出世嘅時候，其實我爸爸媽咪都唔會諗到 BNO 係有啲咩用嘅，但係佢哋當時都作為一個保障啦，咁就幫我申請咗啦。日後咧你就多咗 BNO 呢條路啦。我好記得2022年嘅時候係好多人都喺度埋怨緊屋企人點解冇幫我哋搞 BNO， 導住將來呢件事會發生。所以我覺得係頗簡單嘅一件事，即係當年我有申請 BNO， 所以呢一刻我會幫佢搞香港嘅 passport 咁樣。其實如果有可以嘅話，我會幫佢申請埋 BNO 咯。Nice。但係咧，我之前就做咗好多網上嘅資料搜集啦，咁我就發現其實每一個人講嘅嘢咧都唔係好同嘅，唔知係因為每個國家唔同啦，定大家個程序唔同啦，甚至係我打翻去香港入境處咧，佢都可以俾到唔同嘅答案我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唔可以話俾你聽邊一個方法係最正確，我只可以話俾你聽，我用我而家呢個方法就已經申請到啦。咁基本上申請資格咧，只要你哋其中一方喺 BB 出世嘅時候都未有其他國家嘅 PR 或者 citizen 嘅話咧 ，BB 就已經合資格去申請呢樣嘢噶啦。其實道理都好簡單啦，即係例如我攞咗個 work permit 過嚟，其實我都只係去其他國家度做嘢啫嘛。咁我 BB 出世之後 suppose 都係跟爸爸媽媽嘅國籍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由於小貝出世嘅時候咧 Alex 同我咧都仲係申請緊 PR 期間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合資格申請噶啦。如果我兩個已經攞咗 PR， 咁就係唔得噶啦。PR 咧你已經屬於係另一個地方嘅永久居民啦，聽過大部分嘅 case 咧都係會 reject。仲有另一個好混亂嘅位啦，多網上嘅資料啦，亦都包括我打去入境處嘅時候咧，佢都係咁樣覆我嘅，就係話如果海外嘅 BB 咧，佢需要申請呢個香港 passport 嘅話咧，佢係需要做呢個核實香港居民身份嘅呢個動作啦。咁而做呢個動作申請呢個文件咧，係需要喺香港境內嗰度做嘅。所以啲人就話起碼要喺香港等6個星期，你先可以去攞到呢個 passport 嘅。但係後嚟咧，亦都發現咗另一個方法啦，就係可以海外郵寄翻香港去申請嘅。而呢個方法咧，並唔係香港入境處叫我去咁樣做嘅。關於海外申請嗰條 link 咧，我就放喺下面，咁大家咧就可以入呢個網站度睇下啦。咁我只不過填晒所有文件啦，交咗相啦，交咗一啲我自己嘅文件啦，寄咗翻香港，跟住我就等佢 process 啦。咁中途咧，其實我有 send email 追過佢啦。咁最後咧，我就喺中國駐多倫多大使館度攞翻 passport 同埋身份證嘅。咁首先我講一講啲文件啦，其實 total 咧就5份嘅啫。咁詳細咧你可以喺個網址度睇。Tricky point 咧，我可以提一提大家啦。咁第一份申請書咧就係 ID 844啦，咁嗰份咧就比較簡單，其實你普通填咗佢就 OK 噶啦。ID 853即係你點樣俾錢嗰份嘢啦，佢只係收呢一個香港嘅銀行嘅支票啦。佢有個方法咧就係你可以填你嘅屋企人啦，或者你相熟嘅人啦，去幫你去代付款。咁當然嗰個人都係要俾支票啦，因為佢淨係收支票嘅啫。咁所以最後咧我就填咗媽咪啦，寄咗翻去之後咧入境處收到啦，咁之後佢就會寄封信俾佢，然後佢就幫我寄張支票翻去入境處。咁如果想快啲 process 到呢件事嘅話咧，其實最好就你自己有香港嘅支票簿咯，咁就係最方便快捷，因為你可以連埋張支票一次過寄過去。咁佢有下一份咧就係144啦，咁就係申請香港 ID 嘅。咁上一份844咧，佢個國籍嗰個位咧 mark 死咗嘅。144咧國籍嗰欄咧佢冇 fix 死嘅，咁要你自己填嘅。嗰個位咧大家就要填中國籍啦。點解我會知道呢件事咧？因為我咧就扭空咗，因為我自己就覺得有啲 confuse 啦。如果佢係加拿大籍，但係我又寫中國，係咪唔係咁好咧？定係我寫加拿大籍又好似申請唔到喎？由於我唔知寫咩好啦，咁所以最後我就扭空咗啦。佢係彈翻嚟叫我再重新填過呢一份表嘅。嗰度來回咧其實係嘥咗少少申請嘅時間嘅。如果我本身已經填好咗嘅話咧，嗰個 processing time 咧係應該會再短啲。下面就有項問你點解唔可以喺境外申請嘅理由啦。咁嗰度咧我就寫咗，因為我係喺加拿大做嘢嘅 ，work in Canada 咁樣啦。咁仲有一份要提嘅咧就係 ID 641附處事項表格啦。咁就係其實你揾一個香港人去證明呢個 BB 嘅樣咁樣咯。你要貼翻嗰張相上去，要喺個表格同埋張相簽名咁樣樣。咁對於我嚟講要注意嘅咧就係咁上下啦。相方面咧其實我就貼咗2張啦，另外咧我再交咗
5張，即係我覺得係有多冇少啦，因為我唔想佢唔夠水，跟住又問我唔想來來回回，我寧願俾多啲相佢好過。咁亦都要另外額外 attach 一啲證明文件嘅副本啦，咁包括就係父母嘅身份證同 passport 啦，其實其中一樣就已經 OK 噶啦，但係我2樣都交齊晒，仲有 BB 嘅出世紙啦，但係我就冇交到 BB 嘅 passport 嘅，再加埋咧就係父母嘅 permit 啦，佢意思就係你喺當地逗留嘅身份咯。咁我就交咗我嘅 work permit 同埋 Alex 嘅 work permit 啦，即係證明我哋2個喺加拿大咧係公簽嚟嘅。我亦都交咗我同 Alex 嘅結婚證書啦。其實我記得我最後用咗200幾蚊，咁就係包括申請費用啦，加佢喺香港寄翻嚟多倫多嘅費用啦。佢寄翻嚟嗰個費用咧，你可以揀嘅，即係你可以揀普通定係掛號咁樣，好似其實唔係爭好遠嘅啫，幾廿蚊同百幾蚊嘅分別啦。咁但係當初我覺得自己好似唔係好急用咁樣，咁所以我就揀咗普通咁樣。咁我分享下我 timeline啦，我係喺1月14號寄出我嘅文件啦。我喺多倫多咧，我係用 By Ship 嘅，因為我之前咧其實我 CNCC 嗰份文件咧，我都係用 By Ship 寄翻香港嘅，當時係好快嘅。我唔知其實係分店問題定係點樣啦。我用咗第2間分店啦嘅 By Ship 啦，佢用咗成10日先寄到翻去。咁所以今次我呢個 By Ship 嘅體驗係幾失望下咯，咁或者係我下次再用，我唔會再用嗰間分店啦。咁亦都因為係寄到政府嘅文件啦，咁所以唔可以普通郵寄啦，佢必須用到掛號啦。咁就大概係百零蚊港紙左右啦。我對於百零蚊港紙佢用10日先寄到嘅話，我就會覺得呢個體驗有啲失望。By Ship 嘅 tracking 咧就顯示1月23號入境處嗰邊已經收咗件啦。咁然後其實中間咧就隔咗個新年，我媽咪咧喺2月7號嘅時候咧就收到叫佢俾錢嘅信啦。咁我封信咧就顯示係1月28號嘅時候寄出嘅，其實佢係新年前寄出，咁我屋企人咧就新年之後先收到。大家如果唔係經歷一啲假期嘅話，我相信係會快啲嘅。收到封信嘅2日之後啦，即係9號咧，咁我屋企人就已經寄出咗嘅支票啦。大概11日之後，2月20號咧，銀行就已經顯示到支票係已經過咗數噶啦，未搞掂，其實你應該係唔會收錢。當時咧我就一心諗住，咁你收咗錢過咗數，咁我應該好快就會可以攞到啦。咁點知咧，我去到3月3號咧 which is 大概過咗10日左右啦，我都仲未收到任何 message 話佢已經寄出咗個 passport 俾我啦。咁所以我就 send 咗 email 去入境處，想問呢一個檔案編號而家係處理成點，跟住佢就即日覆咗我，叫我補交文件，就係因為國籍嗰一欄我冇填到啦，咁所以我係需要重新再去補交呢個文件啦。我心諗下，原來收咗錢都唔係代表已經批咗，佢仲要我補交文件，但係仲要係其實唔係佢問我咯，而係我問佢，佢先叫我補交咯。咁最後我補交完文件大概5日左右啦。咁喺3月7號嘅時候咧，我就已經收到 email， 收到一封叫做確認領取通知書啦。咁佢就係話俾你聽，我已經批咗你嘅申請噶啦。咁你個文件咧就會喺3月17號或之前就會寄出啦。10號左右咧，上嗰個網站 check 嘅時候咧，已經可以見到佢係 process 完咗噶啦。佢就話俾你聽，郵政編號就係咁。但係咧，佢所有嘅 number 咧都係 undefined 咯。咁所以我係完全唔知道佢寄出咗未啦。未寄出啦，寄緊啦，定係點？所以其實佢同我講咧，17號前寄出啦，但係7號之後咧，其實我係完全冇晒消息。喺呢段時間咧，我有 send 個 email 去問啦，亦都有打個電話去入境處啦，但係就冇人回覆過我任何關於呢個郵政編號嘅問題啦。咁由於咧，其實係3月尾我飛翻嚟香港啦，咁但係攞呢個文件嘅時候咧，係需要 BB 親身去攞嘅。咁我就諗住，咁如果攞唔到嘅話，我咪喺香港翻嚟先再攞咯。咁但係如果可以喺飛之前攞到就最好啦。咁最後咧，我喺23號嘅時候就 send 咗 email 去多倫多大使館啦，咁就問佢，我收到呢個通知書，我想問你哋會唔會已經收到我嘅文件啊？因為我趕住下個禮拜要飛。咁佢當日即刻覆我 email 咧，就叫我耐心等候啦。咁喺24號嘅時候咧，就 send 咗個 email 俾我，就問我可唔可以提供下個禮拜嘅航班資料啦。咁跟住我就即刻 send 咗我禮拜1嘅航班資料俾佢啦。之後咧，我第二朝早25號嘅朝頭早11點左右啦，咁我就收到佢 message，就叫我今日可以即刻去攞。咁我去到咧都有俾職員話啦，下次你有呢個 passport 之後，你先好訂行程。咁所以其實佢哋好好啦，佢哋24號當時收到嘅時候，佢就即刻叫我25號去拎啦，咁即刻加快幫我處理咗。咁我去到咧，其實我就係俾咗我嘅 ID 佢啦，同埋俾咗 Phil 仔嘅出世紙，加埋小貝親身啦。咁佢就已經話OK 噶啦，你哋可以走噶啦。最後咧，如果唔計 By Ship 嗰10日咧，入境處收到文件起，我係總共用咗62日，我就已經收到噶啦。咁當中就包括埋一個新年嘅假期啦，包括我要補交文件啦，包括我要寄翻支票翻去入境處啦。咁 otherwise 咧，其實我覺得個處理係應該可以再快啲。62日就係2個月左右，咁計埋 By Ship 嗰10日就72日咁樣咯。咁所以我覺得2個半月內其實係好可以接受咯。咁大家如果真係好趕時間想快啲嘅，咁可能你就用順豐寄翻香港，用掛號寄翻嚟，中間唔好夾雜住任何假期。本身你已經 ready 好張支票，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應該可以 within 2個月內嘅。咁希望今次嘅資訊可以幫到好多混亂中嘅媽媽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話，可以喺下面留言啦，或者喺 IG DM 我啦。咁所
想知道多啲我同 BB 平時嘅資訊嘅話，都可以留意下我 IG 嘅 story 嘅。咁好啦，我今次嘅分享就係咁多啦。咁大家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同埋 follow 我同 Alice 嘅 IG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呢度，呢度，我呢度，我呢度，我呢度。